咁好多人咧仲有儲存空間嘅問題，但係咧點解仲有咁多人有冇位嘅問題咧？咁咧今日咧我就介紹一啲解決嘅方式俾你識，因為我之前都講過好多次，但係好多人咧仲係唔知道點去解決呢個問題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會教一啲方式咧係唔使俾錢啦，而係可以把呢啲嘢咧入去嗰啲雲端裏邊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 快撳 subscribe 啦！呢條片咧最好咧就發俾你啲朋友睇，因為你身邊啲人咧肯定咧有儲存空間問題，唔理你係 iPhone 定係三星都好嘅話咧，呢個方式一定會 work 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你要知道點解你冇位。咁點解你冇位咧？通常嚟講，你唔使多講噶啦。好多人咧冇位就因為太多短片啦。你睇下啲影片咧，好似我咁樣啦，啲影片咧係佔咗64 G 嘅。我啲相片係佔咗7 G 啫。如果你自己睇翻你自己嘅，即係你嗰個 hard drive 啦，你睇翻轉頭咧，係通常啲影片咧係佔得最多嘅。OK， 咁而家你知道影片係可以佔咁多位嘅話，咁點算咧？應該點樣做咧？咁應該去揾雲端係儲存晒呢啲咁嘅影片噶嘛。擺咗雲端上面之後嘅話，你咪將啲影片咪 delete 咗佢，咁咪慳好多位咯。咁但係 Apple iCloud 啊或者 Google 嘅話要你俾錢嘅，有咩方法係唔使俾錢咧？就係入去你 YouTube 啦。YouTube 咧係一個免費雲端，如果你臨深一層係免費嘅雲端，係唔使俾錢嘅。你中意擺幾多條片喺個 YouTube 上邊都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同埋咧雲端裏邊咧，即係當 YouTube 嘅話，你係可以私人啦，俾你自己睇啦，你可以 unlisted 啦，你唔使去 public 嘅，即係你唔使俾人哋即係公開嘅，全部你俾你自己去睇嘅。所以變咗，如果你譬如話，我想冇人睇到我啲片嘅話，冇問題，你係可以 public 佢嘅，或者你可以 private 佢嘅。咁如果你想 upload 嘅話，其實係好簡單。你下邊撳個加字，呢度之後你咪自己揀個影片咯。咁呢度就全部你個電話裏邊嘅影片啦，見到全部喺晒度啦。譬如話我想 upload，咁我咪 upload 咯。呢度之後咧，我就撳下一步，撳下一步。咁佢會問你噶嘛？你係想公開定唔公開？你咪唔公開咯。如果你唔介意俾人睇，你咪去公開咯。咁呢個係你嘅私人嘅嘛，係咪？你係唔需要去公開，咁變咗呢條片變咗一個係雲端咯。咁你咪變咗係唔使俾錢咯。你擺1萬條片，你擺2萬條片喺裏邊，都唔會話而家你要俾錢啦，唔會噶嘛。你諗下啲 YouTuber 擺嗰多條片喺個雲端裏邊，或者係 YouTube 裏邊，咁咪變咗你一擺咗入去之後嘅話，你咪可以 delete你啲片喺個電話裏邊，咁你個電話咪好多位咯，明唔明白？所以記住，如果你電話真係冇位嘅話咧，其實咧多少少咧就係因為你啲影片嘅，其實都冇其他啲原因噶啦。所以變咗最好咧就用 YouTube 去擺你啲片入去，擺完啲片入去之後就 delete 佢，就咁簡單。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，撳鐘仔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